信啊，貴上都就快嚟㗎啦你快啲取件雪褸俾我啦！你至緊要一見到佢面咧，盡量向佢賣弄風情啦得啦，我曉啦。相信你都曉㗎啦，呢啲係啲女人嘅伎倆嚟嘅。嗱，咁我而家躲避一陣啦雪叫你買夜雲噴，江公路捲雪的滿林，見見微呀雪啊微呀雪把待我侵。雨跟這就熱，風雪來臨，向右怕把什麼挑釁，講言如何能自禁，且去解花困。哎呀，我想起青離在室，都未敢措辭啊！少管閒事罷啦。哎呀，慘咯！那衣比蟬紗還更薄，難堪説話而傷親舉頭片瓦已難求，路有行人不相搦搦啱先與銀地唔一樣噃。夫人，做乜你企喺樹婉轉哀啼，作黑臉姿態啊？嗰邊咪有個艇，點解你唔入去避下咧？我係識途老馬，你咪當係初生之犢啊！相公，我真係睇唔出你啦，睇唔出你一本正經，你竟然當人哋係一個唔三唔四嘅女人嚟嘅喎，鬼唔知道嗰度有個涼亭咩？不過芳林失修，亭裏邊梗係有好多蛇鼠㗎啦嘛。係噃，陰公，容乜嘢冷親啊？陰公。哎呀，相公，夫人，相公，你唔係唔知道後邊有個亭㗎啦，咁點解你又企響度，你又唔入去？唔通你又怕蛇鼠啩？蛇鼠我唔怕，我怕風雪啫。咁你望乜嘢啫？你唔見啲風雪經已停晒啦咩？係啊，姑娘，不如我陪你上去個艇度坐下，你一個人又怕蛇鼠啫，有我喺度就唔怕啦。有相公我就乜嘢都唔怕噶啦。相公，姑娘，啲嘢事咧？哎呀，正係飄零無所寄，近君之如胡佳人啊！咁又冇所謂嘅。若說緣分似前生，彼此相逢緣有幸。姑娘，相逢有幸呢句說話我就唔敢講，因為你唔使講啦，我明白，我好聰明噶相公。若是使君曾有苦，多買間金屋去為妻群啊！我願為夫子妾，總得是潘郎，但求玉樹能以傍。踏雪尋梅，並非要你勾之啊分。小哥啊，原來呢一位陳貴常啦咩？係啦，我共陳王一見兩傾心，蘭亭相會要天行啊！試問你如何應付個閨中人？我正是有情不論命和分啊！佢許我綠楊而作
尺。我仲有啲怕，怕咩？若然是東窗日，我可以認了琴操作未婚啊！欲我慧眼確聰明，係自古話魚目能將珍珠混啊！相公，古人自有盟心約，今人寧可約那無憑。雖無六禮與三書，立彩又焉能忘契贈？咁有就對啦。咁我重獻雪衣為嬌贈，我唔愛啊！雪衣又焉可兩盟心？我闖雪都未攜金玉品啊！嗱，何不解下你個玉前立彩拼釵裙？得嘅。相公，我擒出2千金之軀，委身以妾相侍啦。原來都唔值得你以玉錢相贈嘅噃。你唔知噶啦，我唔俾得你嘅，因為切，在情場當勇敢啊！盟心焉可都無鬼贈，又焉可並無一物為佳人？玉錢既不許佳人問，如何取信佢嗰個小芳心啊？係喎，琴操啊琴操，貴上既論識璧玉錢，難道你千金之軀能戰陣咩？算啦，貴上對我無真愛，何必常把虛情為玉人啊？既是扶搖難捨碧玉錢，我亦潔身自退難施運啊！我哋扯吧啦，表哥。好啦，扯就扯下啦，扯啦，確係嘅，唔扯仲喺樹有乜面啫？唉，貴上啊貴上，我真係戥你可惜啦。好啦，扯啦。琴操，既有良朋為月老，蘭亭筵席未留痕，千金難買美人歡，解下玉詞為嬌贈啊！多謝你啦，相公。相公出嚟，相公。咩事啊？夫人叫我跟住你尾啊！你翻去見到夫人，你千祈唔好話。相公，好難嘅，唔話又點得咧？唔得咧，相公，唔得嚇。哎呀，唔好話，咁就真係唔話啦。貴上帝，咩嘢事幹啊？我家人嚟接我翻去啫嘛。翻去喎？咁早走啦咩？係啦，使乜咁快翻去啊？我去嗰邊梅林賞下雪先，我準備咗好酒好菜噶啦，你咧等